元朗大寶冰室嘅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元朗大師級肉餅工匠嘅手工製作。Hello， 大家好啊！相信大家對而家圖片裏面嘅大寶冰室都唔陌生㗎啦。咁喺呢段時間喺網絡界都好紅啦。咁話說呢，我就同朋友啦喺12月27號就去食咗呢間大寶冰室啦。跟住之後我就 po 咗喺大寶冰室食肉餅飯嘅動態啦。跟住已經起碼有5至10個人問我就係究竟大寶冰室係咪真係味蕾炸彈真係咁好食呢？咁我收到呢啲 feedback 之後，我都真係想即刻整咗呢條片先啦。咁就講俾大家。對我而言，大寶冰室係咪真係咁好食呢？咁我嗰陣去食嗰陣就大概係中午12點嘅時間啦。咁你見到真係唔少人啊。咁我哋都等咗起碼40至50分鐘先有得食啦。有冇睇嗰個 JMFT？ 我有睇啊，好搞笑，好搞笑。我冇睇直播，但係有睇精華。有冇睇過咩顏色教練咧？你哋有食？冇啊，即係睇真係冇啊。好搞笑啊！佢話大寶冰室一定要過嚟加蛋食肉餅。係啊，我上次冇加蛋咯，就咁嗌，就咁嗌佢。你頭先有冇加？有加。有。頭先話2個。你中意嘅話可以入嘅。OK。你而家其實你嚟得嘅話，你冇理由食其他嘢啦。即係你唔會特登為咗排隊食一啲茶記嘢噶嘛，你梗係食潮流嘢㗎啦。好似肉丸飯。咁咪呢個番茄湯。佢番茄湯專門啲啊。佢係散叫咯。散叫係咩意思啊？即係後面可以就咁叫番茄湯。哦，咁但係都係48蚊。唔記得咗，唔記得幾多錢。見佢個手打豬肉丸好似就係肉餅嗰啲豬肉。係啩？食唔出咯。係咯，即係其實普通茶記嘅嘢啫。但係你話佢番茄湯係即係嗰啲罐頭湯喎。係啊，即係嗰啲蘆筍湯嗰啲咯。哦。好大碗咯，即係我諗可能2碗啫喎。E 餐咯，其實。E 餐。記低佢。要講下潮流㗎嘛。係啊，我上次都係坐呢個位嗰陣。元朗大寶冰室嘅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元朗大師級肉餅工匠嘅手工製作。我哋圈內有真實力識食嘅手足都稱為味蕾炸彈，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大件夾抵食，仲要鄰近西鐵站、巴士總站，交通方便。大寶冰室肉餅飯。OK， 廣告代言，係咪？收工。要輕鬆得㗎啦，係啊。如果唔得，我會剪㗎啦。有冇有兩個位？喂，識食喎。好多汁喎。加蛋啊，色波啊。係啊。蛋黃啊，撈冷個蛋先，撈冷佢先。食嘢咁有儀式感。係咯，梗係。我覺得我係應該係會求其點食咯。我會撈勻佢先咯。等你撈多陣先啦。好大塊肉餅啊！攞住咗。其實佢咩喎？呢個價錢其實即係你唔好當佢潮流定點，其實本身都抵食咯，真係。係啊。其實值得入嚟食咯。係啊。等你撈完同我講咯。係，你食得㗎啦。食得㗎啦。可以㗎啦。係，等緊你。好味嘅。試啖飯先係嘛？好味喎。喂，食咗啖飯嘅喎，食埋餸咯。食埋餸咩？梗係啦，食白飯都好味，係咪啊？打手呢度，即劍打手。我哋食咗未？未請。炸啲油葱。係。幾好味喎，幾脆喎。可以啊。OK 啊嘛。咁到我咯喎，到我咯。篤穿個蛋先啦。其實我係唔識食嘅，我覺得咧食飯。你抄我嘅。唔係呢啲個個都係咁啦，我覺得食飯自然得㗎啦，唔使話特登食咩，即係呢啲最緊要自己開心。頭先咧，我聽講佢嘅檸茶咧都係唔錯嘅，雖然我已經飲咗啦，講我飲多次，但係佢檸茶其實真係幾好，幾好飲我覺得，係咯。但係我應該係唔識點樣評價，有茶味咯，係咯，個茶味幾好飲咯。咁跟住咧，其實我係唔知做咩，我想試嗰個肉餅先嘅，反而。少少波幅唔緊要。呢個肉餅係咩肉餅？應該係豬。老實，不過我手呢有啲點啊啲肉餅？
佢整到好香嘅喎，真係。係。同埋嗰啲好大嚿2嚿，係啊。加隻蛋，你再加杯檸茶都60蚊啦。你茶餐廳真係食飯嘅喎。係啊，出邊食唔到啊呢啲。真係好香。呢個係咩肉餅啊？唔係好似佢係土有肉餅。依餐咯，生煎土有肉餅飯。蛋就正常啦。可以講翻頭先，係你有冇介紹自己啊？你叫咩名啊 ？Hello， 我係 Vincy 啊。係 Vincy。咁我嘅科大朋友啦，我哋其實係夾 band 識。夾 band 識係啊。你係。雖然我哋已經冇夾 band 啦。冇啊！我夾好多年，我哋E1識㗎嘛。彈琴嘅。係彈琴。係啊！如果有人需要揾佢學習鋼琴，可以揾佢。佢需要學生。咁我就唱歌啦。咁講翻個大堡冰室嘅食評啊！咁我講先啦，其實阿 Vincy 已經食過㗎啦，食過一次咯。係啦，佢食過㗎。咁我自己會覺得咧，好食嘅，真係大嚿嘅，會見到就係。咁肉餅都香脆啦。咁飯咧，我會覺得佢唔知係咪太多蛋咧，我覺得佢啲飯有啲黐立立或者煮唔住。跟住咧就係蛋又正常料啦，冇乜特別啦，我覺得係啦。咁肉餅香啦，好食啦，跟住我會覺得就係不過不失啦。茶餐廳嚟講，即係會係算好食嗰啲咯，50-60幾蚊抵食嘅。但係你話係咪值得去排成個鐘咧？咁好明顯，我覺得係唔值得嘅，純粹都係因為網上炒紅啦，係咯，我嘅評價覺得係啦。咁我覺得唔排隊食得嘅，但係唔會想為咗排隊食呢啲咯。咁你覺得咧？我覺得咧，其實佢嗰個肉餅咧，其實係唔錯嘅，即係個份量咧又啱好啦，即係啱好夠一個人食。其實我覺得佢嗰啲汁又係即係適量啦，啱好啦，係咯。佢塊肉餅又即係好脆啦，好脆啦，又唔會話好硬好軟，咁就覺得啱好啦，即係入口嗰個。啱啱好嘅，咁我當你10分啦，俾分啦，你俾幾多？10分嘅話，8分。8分都可以改善嘅，因為佢其實佢用餐嘅體驗咧，其實一般般咯，因為佢啲位好窄咯。係啊。即係佢係有需要，即係佢係頭先我哋2個人食啦，咁但係需要搭台咯，2個人都要搭台。係啊，佢始終其實本身佢都冇預咁多人嚟，佢都係普通茶記，只不過係無啦啦紅咗咁樣咯。環境一般啦，要搭台嗰啲大茶嘅好多都係咁噶啦，係咯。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我自己有10分，我可能會俾7分到啦，6.57啦，應該係7啦。因為我會一開始會有好大期望，個個都話哇好好食。當然我知道有啲人玩膠即係講笑嗰啲啦，但我都係有一定期望喺度嘅。咁我自己食落，我覺得係都好食嘅，只不過就冇自己期望中啦。不過其實老實講，你50-60幾蚊，你想食到啲咩啊？係咪？所以我會覺得係一個7分度啦。OK， 已經挑戰完畢㗎，嘗試咗啦。但大家就千祈唔好食嗰個番茄湯嗰啲。係，你講下啦，即係我冇食番茄湯。即係我上一次咧就食過大堡冰室嘅番茄湯啦，佢番茄湯專門店嚟㗎嘛。咁跟住咧但係咧我又試過番茄湯，我就覺得佢好似罐頭湯咯，好似一個好似同羅宋湯差唔多嘅嘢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就冇想象中咁好食咯，係咯。大家都係試翻肉餅飯。係啊。咁佢大概話番茄湯專門店喎。我覺得而家應該需要改名咯。肉餅專門店。肉餅專門店係咁。其實可以啊，不過唔係我頭先其實好搞笑咯，即係我頭先咪同你講就話，而家咁樣排長龍，咁應該正常個個都係排隊食肉餅㗎嘛。你有冇留意其實坐我哋隔離搭台嗰個後尾咧係嗌沙爹牛公仔麵？係啊，好奇怪啊！佢係特登排，我唔知佢有冇排隊，可能熟客定係直接俾咗入嚟定點？但係你冇理由排咗，應該都係排隊嘅。半個鐘1個鐘入嚟食呢啲喎，因為我即係唔係 judge 佢，純粹覺得幾有趣咯，我覺得係咯。可能佢呢度嗰啲仲好食，都唔定。係咯，就係咁樣咯，跟住係咯，非常好。結尾，拜拜。多謝大家睇完呢條片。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就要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